今次係第一條片啦，如果大家鍾意，希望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而家就出發緊去酒店啦，咁我哋揀咗喺陸家嘴個區嘅，佢就好近上海嘅外灘同埋三件套。呢度呢，就係我哋頭3日住嘅地方。佢嗰個大堂呢，就位於頂樓嘅。咁嚟到上海就梗係要試啲上海菜啦。我哋就揀咗呢間裕興記，喺人民廣場附近嘅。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就係蟹黃麵，我哋嗰陣就第一次食嘅。食法就係將啲蟹黃倒落兜麵度，然後撈勻佢。然後我哋就嗌咗都係有蟹黃嘅小籠包啦，同埋大湯包嘅。咁佢嗰個大湯包呢，會配埋個飲管俾你去啜佢嗰啲嘅蟹汁，但係都係有少少腥味，所以食一次就夠啦。咁呢間係上海嘅壽喜燒啦，呢間都推薦大家食。我哋就叫咗個套餐。咁呢間就係食 bagels 嘅。我哋去嘅途中都見到有2間啦，一間就係呢間陸家嘴中心店，另一間呢就喺南京步行街。所以如果去南京步行街行嘅話，都會見到。咁佢呢間最出名嘅有紅豆黃油貝果啦，有個就係有好多葱嘅，有啲都幾特別嘅，譬如有藍莓乳酪、煙燻三文魚。咁最後我哋買咗4個啦，2個即刻食，跟住2個做早餐咁。咁呢間就係行商場無意中見到食雪糕嘅，有好多唔同嘅抹茶味啦。如果你鍾意食抹茶嘅，就可以試一試。呢間係第2間嘅日本嘢啦，叫做燒肉第9號。咁呢間都要早啲去book位嘅。咁佢嘅牛辣條都好抵食嘅，因為佢好大條，陣間你都可以見到。咁呢塊 A4 特選牛眼扒呢，佢好大塊，但係佢已經幫你切到一細塊。咁燒完之後點少少滑沙比食呢，又係好好食。呢間手作工坊就係喺南京步行街裏面嘅上海第1食品市場，棉花糖蛋卷超好食。
買返香港做手信可以擺14日。隔離鋪嘅華記甜點專賣蝴蝶酥同埋曲奇餅，但係蝴蝶酥唔夠脆，比較腍。呢間係街邊檔嚟嘅，喺上海星河吉酒店對出。咁本身因為近迪士尼，所以就揀咗呢間酒店住啦。但其實附近都冇乜鋪頭餐廳，所以如果想食宵夜，呢個都係唔錯嘅選擇。佢有河粉啦、麵啦同埋飯揀嘅，炒得好好食。我哋本身諗住2晚都食，但係第2日因為落雨，佢就冇開，有啲可惜。咁小楊生煎就係連鎖店啦，應該都大家唔陌生嘅啦，都係價錢比較平嘅上海小菜。我哋嗌咗啲小食同埋生煎包嗰啲食，都幾唔錯嘅。咁呢度就係上海第一食品商店啦，就係頭先賣棉花蛋卷同埋曲奇嗰邊嘅。商場都比較大，但係就比較老舊，入邊多數都係賣啲懷舊小食，都有好多唔同嘅鋪頭。咁我哋係咁依帶大家行2層啦。咁出返嚟之後，我哋就去到 M&M 嘅旗艦專門店啦。呢度最大特色就係可以自己揀你鍾意嘅 M&M 去裝。跟住我哋去到 Top Toy 嘅旗艦店，人流都非常之多。我哋買咗個小熊維尼嘅盲盒。白色啊！爹哋，我買麵包咗啊，好可愛啊！然後行下見到有嗰啲刮刮樂，我哋就買咗一張嚟試。記得之前喺台灣嗰陣都成日有買嚟玩下，都有中過幾百蚊。但係始終呢啲都係賭博，量力而為，試下玩下就好啦。呢個真係冇咯，呢個報價先啊，100萬次啊，呢個冇呢個。跟住要介紹嘅就係外灘啦。而家呢個位呢，就係喺南京步行街一路行到盡頭會去到嘅地方。咁呢，人流就非常之多，但係都好值得嚟睇下東方明珠同埋周圍啲建築物。而夜晚佢哋開晒燈嘅時候就係最靚嘅時候。喺日頭影嘅相呢，同夜晚都係完全唔一樣。佢呢嘅顏色都係好五光十色啦，都係同尖沙咀呢好相似嘅。而喺呢個時候呢，嗰啲建築物呢都會着咗啲黃色燈啦。咁一排嘅建築物睇落就會好靚，
影相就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夜晚6點開燈，10點閂燈，所以想影相就要留意返時間啦。靜安寺冇入過去，所以都喺出邊影咗幾張相，影咗當去咗。咁呢個地方，如果大家都想影陸家嘴嘅三件套同埋東方明珠呢，都可以過嚟我呢個地方，因為佢一條橋就滿足到你影兩個地方，前面係東方明珠，後面就係三件套。咁上海豫園就係影佢嘅鼓樓嘅風格啦。啲燈呢9點就會閂㗎啦。咁如果你單純淨係想影相呢，就唔使買門票入嘅。最後一個要介紹嘅地方就係世博文化公園、上海溫室花園。嗰日去呢，就係人太多，所以呢，除咗呢幾張相之外，我哋就都冇乜再點影相。咁大家就可以揀返一啲平日嘅時間嚟啦，咁就應該會冇咁多人。單純如果去睇嘢呢，影相都幾靚嘅，但係就要留意啲衣着啦，因為嗰日都比較熱同埋多人。唔使着太厚嘅衫。